好啦，講一講7月22號禮拜三恒指啊，HK50。咁呢，隔晚呢，就做咗呢一個咁嘅橫行。咁一開始呢，9點15分呢，一開波呢，佢就嘭一聲上咗去。個 C 喺邊度呢？個 C 一嘢到咗呢，咁所以呢 C 就可以暫時唔理啦。灰色係 macro time，即係話正點前10分鐘加後10分鐘嘅個 time frame。咁佢一路向下咧，又洗咗樓下。咁洗咗樓下咧，咁就可以咁樣睇呢一支咧係 break off structure， 向下俾個粉紅色佢前一支計第一支燭3支燭嘅50，即係話係 consequence encroachment 一半，再加一路落去，咁就同一個位計618。如果係同一個位的話，你可以喺呢一度晾張單，止蝕呢就係 all the way 上高收足先計，先唔計。咁啊一夜到9點半嘅時候呢，唔上咗落去啦。咁即係話呢，有冇嘢做呢？呢一注呢冇嘢做啦，因為呢，佢呢一度呢，佢係冇掂到啊，即係話呢，佢有啲緊要嘅嘢喺下邊做，但係呢一個呢，佢未 balance 嘅 fair value gap 呢，佢亦都係今日呢一個 significant 嘅 fair value gap， 呢一個都係 primary fair value gap 呢一個或者計呢一個。咁我中意計呢一個啦，因為佢破咗呢個 BOS 啊嘛。咁即係話咧，佢而家呢個 moment 佢唔落去啫，佢遲啲會翻返嚟啊嘛。即係你好似你有啲功課要做，但係咧你就要去廁所喎，咁梗係去咗廁所先再翻嚟做功課啦。咁類似咁啦，咁啊繼續去啦。好，佢而家咧抽翻上去，呢一個做咗一個 inverted 嘅 fair value gap。咁如果咧嗱，你要計乜嘢咧？你要計呢一支嘣一聲係向下嘅話咧，其實咧實質咧呢一度一半，佢再落去嘅話，呢度應該咧係買下嘅嘛。但係因為呢一支咧已經破咗佢啦，咁破咗佢咧呢個1、2、3支咧，呢一個咧其實佢係算係呢一件嘅 break off structure。咁所以咧我哋就可以喺呢一度1、2、3支做，係一半咧呢一度買上。不過如果你要止蝕，都係 all the way 撳錯咗添 ，all the way 係最低。咁啊睇下發生啲咩事啦。好啦。佢咧到咗，佢真係啦。頭先去廁所啊嘛，而家咪翻嚟做功課咯。咁佢呢一度咧，你見到佢收足喺呢一度。如果呢一段 FVG 佢嘅距離，佢收足喺嗰一半咧，其實就睇 bullish 嘅。咁而家呢一支咧向下啫。好，呢一度咧有好多雞冠喺度咧，做咗個平頂。係呢一個 macro time 已經準備破啦。呢一個 undecisive 咧 ，ICT 話向 opposite 洗一洗。就向另外一邊啦，咁即係換句説話講係兩支 break off structure， 兩個 B 啦，2B 啦，即係話洗下再洗上，咁咧就如你所願咧就一路上去啦。咁所以唔好見佢咧一嘢嘣落咗去咧，其實咧佢向咗下先至再向上，咁即係話係 turtle soup 咯，龜尾湯，即係話結尾股啊，由個結尾股翻。好啦，如果係呢一度啦，呢一度咧就已經係過咗啲 macro time。咁如果一路推盤的話咧，你可能推到呢個位咧就俾佢打走啦，咁你就起碼你唔會輸翻轉頭。咁如果喺呢一個咁嘅 inverted 嘅 fair value gap primary fair value gap 開始第一段 fair value gap 嗰度，喺度游嚟游去的話咧，其實就好折磨人嘅。如果我計呢一段，如果我計呢一段又點啊？係啦，就係呢一度咁嘅 gyrate 啦。咁啊，再睇下下一個 macro time 會係出現咗啲乜嘢啦？50係啦，51分。佢呢度咧繼續咧係一個咁嘅橫行喺度咧，佢一日未到頂底咧都唔好理佢住。啱啱 primary fair value gap 咧喺中間咧就好鬼死麻煩嘅。不過因為佢呢度咧就洗咗向下，咁你可能咧就睇佢向上有個 equal high， 有個 equal low。不過望下呢一個咧最低係876.8，最低係875.8，之後呢一個咧仲係低過呢一個，呢一個低咧 equal low 咧都係 valid，因為呢一個咧係未洗嘅，所以可唔可以咁老定淨係上去咧係唔可以嘅，起碼將呢一個或者呢一個洗咗先。咁一路冇嘢做啦，一路冇嘢做啦。好啦，連 macro time 都冇嘢做咧，即係話由11點打後到12點鐘收午市咧，呢一度好多黐線嘅嘢可以發生。咁所以呢度咧係唔建議入市。你就算入咗咧，午市咧會一升咁樣樣，就可能由贏變蝕咧，咁就唔好玩啦。咁就食花生好過啦。睇埋午市啦，午市咧嗱呢一度咧係洗咗啦，洗咗咧你又可以咁樣睇。如果呢一支冇一支燭咧係破 structure， 因為仲有個影線，除咗呢一支咧就係真係破結構啦。如果佢真係破結構的話咧，前一支加後一支嘅
盤 consequence encroachment， 再加埋同一段開始計最低嘅618。如果佢呢一個咁嘅 sniper 高啲低啲高啲低啲，啱啱好到喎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同時喺呢一個 breaker block 嘅裏邊咧，都係一個好 fair 力嘅入市位。不過你要留意，啱啱使咗呢個 CE 4個鐘。咁即係話，如果咧佢其實有陣時佢唔想過 CE 咧，佢成個 section 喺樓下會縮翻向上嘅。好啦，再俾你上車啦，呢一度啦，啱啱好啦。好啦，到咗之後咧，翻轉頭咧，就開始呢一個2點鐘嘅 macro time。咁仍然喺段橫行。好啦，咁就唔睇咁多啦。今日就係咁。